你好啊，師傅仔，我想了解問下啦。今日我哋想講下咧呢啲鱷魚肉啊，呢轉天氣季節最啱食鱷魚肉。咁咧，我見到你有兩款嘅鱷魚肉，其實有冇話咧點樣去揀啊？有啲咩技巧啊咁樣呢？技巧唔多嘅，呢啲叫鱷魚碎，比較薄身啲。其實同厚身啲嘅咧都係一樣嘅啫，不過佢有機會咧睇到個邊位嗰度，呢個係深黑色嘅，呢啲叫谷血，咁佢會比較腥啲。咁呢啲厚身啲嘅，但係佢啲色水咧好似谷咗血咁樣，但係佢會呢啲燉咗出嚟咧會棗紅色嘅，因為佢厚身，佢唔係谷咗血。咁呢啲咧就會白身啲啲嘅，咁呢啲位咧就會比較腥啲，佢都會變咗棗紅色嘅。咁可唔可以剪咗佢呢？係可以嘅。因為我見到坊間咧都仲有啲咧係鱷魚碎，即係可能呢包細呢包裏邊咧得組成咗好多好多包碎，咁嗰啲又好唔好買咧？會唔會好腥咧？嗰啲其實問題就唔大嘅，佢碎咗啫。咁同你完整嘅分別係冇問題嘅，最緊要佢冇谷血啫。哦，咁但係都好難辨別。總之即係呢啲位就係谷血位啦，係嘛？薄身呢啲鱷魚碎咧，呢啲位就叫谷血。但係呢啲厚身嘅，佢係深色咗嘅，就唔算係谷血。如果係再深色咧，先叫谷血。去到差唔多灰黑色嗰啲咧，叫谷咗血啦。咁我又想問啦，咁其實一般鱷魚肉搭咩配料會比較好啲咧？點樣先唔會腥咧？有冇啲咩特別要落嘅咧？薑啦、果皮啦、辟腥啦，咁啊基本你要浸洗完佢之後洗翻乾淨佢啦，跟住你就應該就唔會太腥噶啦。咁你有果皮同薑之後咧，辟咗佢之後咧，千祈唔好落酒。如果落咗酒之後咧，就成件事都唔啱噶啦。即係燉又得，煲都得，係嘛？冇錯。理解。總之千祈唔好落酒，但係唔使出水嘅。唔使出水噶啦。OK，好，今日多謝晒，唔該晒你，多謝湯王嘅師傅仔。